將粘米粉同埋澄麵粉撈埋落個煲度先，然後用凍水將佢撈勻，然後煲滾啲糖水，啲糖水煲滾後呢，就可以直接倒入去煎米漿裏邊攪勻佢哋，將佢哋略略攤凍，落少少糖擺入去伊士裏邊攪勻，再加少少暖水入去，等佢自己發酵。大約10零分鐘後呢，個伊士都可以發起咗啦。就將佢倒入米漿裏邊攪勻，攪勻後擺入去暖嘅地方，等佢自己發酵1個半至2個鐘。到時候呢，你會見到好多泡沫喺個漿面上面㗎啦，就可以加埋啲發粉同埋油，將佢攪勻。再唞半個鐘，預備一隻搽咗油嘅碟，呢個份量係可以分2碟嘅。然後過篩倒入個碟裏邊蒸得。水滾後雞蒸20分鐘。蒸好後攞佢出嚟攤凍先好食。又滑又軟熟，好味好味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